大家好，歡迎嚟到專家嘅 channel 啦，我係 Eric。咁今日咧就帶大家上少少嚟到 Richmond Hill 嘅 Oakridge 睇一個3房3廁嘅 townhouse 啦。咁咧呢個就係我哋今日睇嘅 townhouse。你可以見到咧，其實有一個 garage parking 喺度啦。咁係一個單車房嚟嘅。咁啦，而家就帶大家入去嚟睇下個 unit 係點樣啦。大家入到嚟啦，咁你見到1樓咧，其實就係一個好長嘅樓梯，直上到2樓啦。咁呢個 town home 咧，其實有4層嘅。咁1樓就喺度啦，2樓就係個 living room 同 dining room 啦，3樓咧就係個 master bedroom 同埋個 guest room。咁4樓就係一個好大嘅 roof garden。咁樣咧，我哋就帶大家去睇下啦。咁首先咧，上到嚟咧，你就可以見到咧，其實呢度業主已經擺咗個鞋櫃啦，你可以放鞋嘅。咁咧，一入到嚟咧，就呢度有個 closet 啦，咁你可以擺低你嘅冬天嘅衫啊，或者出街衫咁樣啦。咁咧喺你嘅右手邊咧，就有一個下廁啦，咁就係3件頭啦，即係有星盤啦、廁所啦，同埋個企缸嘅，咁可以俾大家睇下啦。咁係一個暗廁啦，咁但係佢有一個 exhaust 喺度啦。一入到嚟咧就見到個飯廳同埋客廳啦。咁呢個位置就係一個 kitchen 啦，咁你見到有個中島喺度啦，咁係石英台面啦。咁咧呢度有個 double sink 啦。咁隔離咧就有一個LG 嘅洗碗碟機啦，咁同埋咧我自己就好中意呢個雪櫃嘅，咁雙門雪櫃啦，同埋佢有呢個烤嘅功能啦，就係你咁樣咧，你就可以睇到裏邊有啲乜嘢啦咁樣。咁嚟到呢度咧就有個 LG 嘅5個爐頭嘅 cooktop 咁樣啦，咁呢啲係磚嘅 black splash 啦，咁咧同埋有個抽油煙機喺度。咁業主咧其實我想講佢超級好咁樣利用佢自己嘅儲物空間啦，你見到係井井有條咁樣啦。咁咧嚟到呢度咧，就你都見到佢係真係擺得好整齊，碗碗碟碟咁樣。咁下邊咧亦都有儲物空間喺度啦。呢度就係個焗爐啦，同埋呢度就係嗰啲擺餐具即係 utensil 嘅地方咁樣啦。係啦。咁我幾中意咧個中島咧呢個位置咧，佢有一個 socket 喺度嘅。咁有陣時可能let's say 你打邊爐咁樣就會好方便啦，就唔使喺邊度唔知邊度揾到個插頭咁樣啦。咁業主呢個位咧就做咗個櫃嘅，咁都係好大嘅儲物空間啦。咁裏邊有啲私人物品我就唔開啦。咁你見到啦，呢個係 floor to ceiling 嘅窗啦。咁成個floor to ceiling 有9尺咁樣啦。咁呢個方位係向東嘅，有太陽可以射入嚟咁樣啦。咁咧你就可以望一望咧，呢個位就係嗰個 balcony 啦。咁而家咧，因為多倫多呢幾日落超級大雪，俾大家睇下啲雪已經積到去小腿咁高啦，已經極誇張，係唔需要出去嘅，出唔到去㗎啦，因為咁嚟到呢個位咧，大家都睇到呢張紙啦，就係講緊我哋呢個bedroom 3。咁咧業主咧呢個 bedroom 咧佢就轉咗做佢嘅 working office 咁樣啦。如果你 close 嘅時候咧，業主會幫你去加翻道門咁樣，令佢變翻做一個 third bedroom 啦。咁但係如果你 OK with 佢呢個design 嘅話咧，咁我哋就有個2000蚊嘅 credit 俾翻你咁樣啦。咁可以入嚟睇下啦。你見到業主喺度擺咗個超級大嘅電視喺度啦，同埋 sofa 擺咗喺度啦。咁就我覺得 so chill。咁咧呢個位置就係一個closet 啦。咁就但係都有啲私人物品，咁就唔開嚟睇啦。就係咁啦。咁我哋而家就可以上去睇下啦。咁上到嚟3樓咧，頭先想講翻就係呢條其實係一條實木樓梯啦。咁咧3樓個 floor plan 咧，其實一邊就係 master bedroom， 一邊就係 guest room 啦，仲有呢度有個廁所。咁我哋先介紹下個 master bedroom 啦。咁一入到嚟咧，就有個 closet 喺呢個位置啦。跟住之後咧，業主有啲私人物品我就唔方便打開啦。咁但係我見過佢個裏邊個 closet 個深度都幾深嘅。咁呢度擺咗個電視櫃啦，咁有部電視喺度啦，同埋擺咗個業主少少嘅display 嘅 box 喺度啦。咁咧後面咧就係一個床嘅位置啦。咁業主呢度就擺咗張double size 嘅 bed 啦。咁你見到可以3邊落床加擺到一個梳妝台嘅。咁我哋呢邊嘅朝向咧都係東邊啦。咁你見到都係3幅好長嘅玻璃咁樣啦，由頂到底，咁都係9尺樓底啦呢度。咁 master bedroom 咧自己就有個廁所啦，咁都係好 standard 嘅3件頭啦。咁你見到都係 sink、廁所同埋一個企缸咁樣啦。咁個企缸咧呢度咧就係比平時係闊咗嘅會，係啦。咁出翻嚟咧就可以去睇呢個guest room 啦。咁咧去 guest room 之前咧呢度其實仲有個 storage room 嘅，你可以望一望，係啦。咁你可以擺下平時啲瑣細物品咁樣啦。咁去到 guest room 咧。
都係望向東邊嘅，所以我覺得其實呢個則其實我覺得幾唔錯啊，因為佢哋所有嘅窗都喺東邊嚟啦，咁你記得你太陽升起嘅時候，你就可以有陽光照入嚟，咁幾好嘅。咁你見到佢就擺咗個櫃喺度啦，咁呢度有張單人床，咁其實都擺到一張 double bed 嘅，我自己覺得。但係業主喺度就擺咗張 working table 啦，咁係一張升降台嚟嘅。咁呢度就係個 closet 啦，咁就都係有啲私人物品喺度啦，咁就開少少去。OK， 咁我哋就可以望埋個客廁啦。咁其實咧我想講主人房同埋客房咧，其實係唔會爭廁所，因為呢度就係個佢哋嘅廁所啦。咁呢個廁所咧都係3面口，但係咧佢就變咗係一個浴缸啦。咁可以俾大家望下，我都幾中意佢呢個咁嘅 setting 啦，擺咗個櫃喺度，咁你就多少少儲物空間咁樣咯。好，最後咧，亦都係我一個好中意嘅嘢咧，就係佢嘅洗衣機咧係擺咗喺同 sleeping floor 同層嘅，咁你又唔使係咁上落咁樣去洗衫咁樣啦，係啦。咁想講一講咧，就係其實呢間屋咧其實就係18個月新啦，所以見到好多嘢都好似好 brand new 咁樣啦。業主淨係可能住咗半年嘅時間左右啦。咁上到嚟咧就去到4樓啦。咁咧呢度咧就係有個好大嘅 rooftop garden 啦，有大概380幾尺嘅。咁而家全部都係雪啦，咁就可能 pan 俾大家睇下出邊係咩樣。咁可以同啲朋友喺度 BBQ 啦，夏天嘅時候係十分之寫意啦。咁呢度咧就有自己一個細細嘅 powder room 啦，俾大家望下。咁個 water tank 同埋啲 ductwork 都係喺呢邊㗎啦。好，咁我哋咧就翻到嚟2樓啦。咁我俾個小總結大家啦。咁我哋今日喺呢個 Oakridge 84 Lane Unit 5啦。咁佢係一個 stack townhouse 啦，3房3廁，咁啲廁所全部都係 full bath 啦。頭先大家睇到。呢度都有一個 parking 喺下邊嘅，就係 garage parking 啦。咁要注意嘅咧就係其實同區咧唔係好多都有 garage parking 啦，有啲隔離嘅 townhouse 咧，其實佢哋都係要排出邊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個 townhouse 嘅 advantage 係佢有自己個 garage 啦，咁你就超級方便啦，落樓下就可以直接開車走啦。咁依家嘅售價咧係859000蚊，管理費咧佢係好平202蚊啦。咁其實咧就包咗我哋嘅冷氣啦，同埋出邊嘅例如鏟雪啊、roof maintenance 啊咁樣啦。咁地稅咧上年2024年咧就係4300蚊度嘅。成個 floor plan 嘅面積咧大概1290尺啦。咁再加埋出邊有一個380尺嘅大陽台。咁補充下一個物業嘅特別之處啦。咁咧其實咧 flooring 嚟講咧，佢哋全部都用咗 laminate 啦。咁業主喺呢度咧就 upgrade 咗一個 quartz 嘅 countertop 啦，同埋佢個 island 其實都係 quartz 嘅。咁同埋業主而家有一個incentive 啦，就係佢哋嘅 third bedroom 咧，即係 which is 喺呢個 area 啦。喺 closing 嘅時候咧，其實佢會幫你加翻道門嘅。咁如果你中意而家個 current design 嘅話咧，咁咧就可以有一個 credit 就係2000蚊咧可以俾翻你嘅。鄰近設施方面咧，5分鐘就可以揸到去 Lake Wilcox 啦。如果要搭 GO train 嘅朋友咧，揸去10分鐘咧就可以到呢個 Dorney GO Station 啦。要揸車去城4咧，其實由呢度揸起咧都係10分鐘嘅啫。咁同埋咧隔離其實就係 Yonge Street 啦。咁所以呢度其實有超多 supermarket 啊，又或者餐廳喺附近啦。咁其實咧呢個 unit 咧，我覺得好適合 first time home buyers 啦，同埋呢個 downsizer 嘅。咁首先講下 first time home buyers 啦。咁 first time home buyers 咧其實最 concern 就係佢哋一開頭個 upfront 啦。呢度俾個例子大家就係，如果你俾緊20% 嘅 down payment 咧，其實只需要咧172000度啦。咁咧每個月嘅還款額咧，其實只需要4400蚊啦。咁呢個4400蚊咧，其實已經包咗管理費啦。咁呢度有個好大嘅 advantage 咧，其實咧個管理費只係 around 200幾啦，即係 which means 你個 majority of 你嘅 payment 咧，其實真係會落翻去個 unit 裏邊啦，係真係供緊個 unit 啦，唔係好似有一啲 town home 咁樣啦，佢哋個管理費好貴啦，可能一間2+1，然之後50幾萬樓價，但係講緊係 management fee 要700蚊咁樣啦。到呢個 downsizer 啦，其實呢個 third bedroom 咧，真係俾咗一個好大嘅 potential 嚟去發揮你嘅創作空間啦。Let's say 如果你有 elderly 嘅話咧，嗰間房係真係可以變做一間睡房咁樣啦。咁其實咧就唔使特登再行上去上邊啦，就可以 access 到 kitchen 啊、living room 啊，同埋隔離已經有個廁所連埋個企缸啦，咁係十分之方便俾長者去用咁樣嘅。咁我而家再講下銷售情況啦。咁喺之前咧，其實附近咧有2間 unit 係賣咗啦。喺1月咧，其實有一間就賣緊84萬，另一間咧就賣緊838000。我會話我哋呢個價喺2月一個叫做開始回暖緊嘅 market 裏邊咧，其實都係十分之優惠啦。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歡迎揾我哋 Power 7啦，或者我 Eric 咧去查詢嘅。咁呢個係專家 channel 啦，我哋不定時咧就會分享一啲地產樓盤嘅消息啊，或者租盤我哋都會有拍嘅之後。咁我哋都有 IG 同 Facebook 啦，咁歡迎去追蹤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
哇！呢個雪櫃真係好頂人，佢又可以敲下，跟住又可以咁樣就齋攞嘢飲，跟住咧又可以開晒成個雪櫃，幾好玩，不過好貴。